今日同4個老朋友去聚餐，我哋點咗一個4人套餐。套餐裏面有2個冷盤，包括呢一個冰鎮鮑魚片同埋白肉原蹄片。燉湯有2個選擇，我哋揀咗呢一個海底椰豬展燉老雞，每人有1盅。主菜有4款，8個裏邊我哋可以揀4個。我哋揀咗呢一個5味碌鵝，鵝肉燜得好嫩滑，下面墊咗一層鬆軟嘅芋頭，吸收咗啲湯汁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另外仲有呢一個金鮮牡丹虎蝦、清湯牛腩同埋蜆，我哋覺得肉太多，所以揀咗呢一個卜卜蜆。魚方面有2種魚我哋選擇，我哋揀咗呢一個藤椒蒸海斑。呢一個套餐澳門幣888蚊，你哋覺得抵唔抵呢？